今集我想同大家介紹一間 YouTube 上面暫時未有人拍攝過嘅韓國餐廳，聽講係連住喺香港嘅韓國人都會讚佢哋正宗㗎。你坐低喺餐廳之後，分分鐘聽到嘅韓文仲多過廣東話。如果大家都想知道呢間餐廳嘅詳情，就記得睇埋落去啦。Hello， 大家好，我係Ivan，歡迎返到嚟我嘅頻道。今日我哋過嚟中環嘅史丹頓街西利街呢邊啦。咁啊唔係幫襯啲人氣排隊店嘅。咁啊除咗 Bakehouse 之外咧，其實仲有一間鋪咧都好多人排隊嘅。不過今日咧暫時就見唔到人龍，就係旁邊呢一間我冇讀錯，應該讀 Fission。呢一間咧都係賣麵包，好多人排隊嘅。坦白講咧，我就覺得佢啲麵包可能唔係好啱我口味啦，我覺得比較甜少少啦。尤其是蛋糕咧，可能要講緊80蚊啊、90蚊一件，我就覺得唔係好抵嘅。呢一條西利街啦，有扶手電梯啦，所以兩邊都好多人流噶。呢一條街已經有2間排隊鋪頭。咁我今集咧想講嘅其實係左手邊呢一間嘅三食係一間韓國石頭鍋飯嘅鋪頭。你見到咧，其實佢鋪頭基本上都坐滿人噶啦。你唔好諗住咁就叫多人。今日其實算少人啦，因為平時我經過食晏嘅時候咧，排隊嘅人龍咧係會一直沿住呢邊排到上去，上面嗰條Bakehouse嘅人龍咧係會扮翻落嚟，兩條隊幾乎撞埋一齊噶。同大家睇睇餐牌啦。嗱，我自己咧就會放工之過嚟食啊。咁不過我問過佢哋，晏晝同夜晚嘅餐牌係一模一樣，咁所以大家係唔需要擔心話，夜晚過嚟食會貴啲嘅。A few moments later，至於點解會想試下呢間鋪頭啦？咁其實都想知道佢點解咁大膽開下呢個位置啦。同一條街有2間人氣嘅長龍店。我尋晚收工同一時間經過係冇人排隊㗎，估唔到今日收工諗住過嚟食咧就有人排隊。不過一場嚟到啦，咁都係要等一等嘅。佢呢個鋪位咧前身咧其實丟空咗成年㗎啦，接近1年以上啦。之前係一間叫做 Nineties 嘅 cafe， 喺疫情期間 Nineties 都有做過2餸飯啦，都同大家拍過嘅。咁但係個鋪位之後就丟空咗都會1年啦。再加上咧，我見到網上咧有一啲居住喺香港嘅韓國人都介紹嘅。咁我自己梗係諗住過嚟試一試啦。咁我哋而家唔講咁多排隊先。我覺得見到有人龍咧，某程度上都算可以放心㗎啦。今時今日香港地，大家都知啊，經濟環境唔好啦。而家係講緊8點幾，夜晚8點20分咧，竟然都仲有人排緊隊，你就可以知道呢一間餐廳應該味道都唔會差得去邊啦。可以話咧有少少越排越肚餓，因為我哋排隊嘅位置啱好就喺陣其他食客對上，啲食物嘅香味咧傳過嚟，所以就越排越肚餓。A few moments later，好，咁我哋咧大概等咗半個鐘咧，就足之咧坐到入嚟啦。咁係真係比較多人嘅，而家大家8點9咧都仲出邊有人龍嘅。咁我哋先望一望餐牌先。我諗咧，我就因為我本身唔食內臟嘅，所以就試唔到佢哋 signature 嗰啲嘅血腸。咁我會試一試佢哋嘅奶油湯，有一款咧係呢一款石鍋奶油嘅牛肉。另外每台咧都有派一支水，可能驚大家食辣嘢會熱得滯咯。跟住呢度咧有本 passport， 可以俾你寫咗你嘅一啲意見啦。最重要咧係呢個 QR code。我頭先就壓咗職員過嚟諗住落單，原來係掃 QR code 落單。首先落咗單之後咧，就會上咗幾碟嘅前菜。不過睇開我嘅觀眾應該都知道我唔係好食辣嘅，所以我就係咁意少少啦。咁睇落都係啲泡菜嚟嘅，譬如有蘿蔔咯，一啲嘅旺菜、大白菜嗰類嘅嘢。咁另外右下角呢一款我唔肯定係魷魚定年糕。然後呢，我未開始食前菜嘅時候，主菜都送到啦。前面呢一款石頭鍋飯呢，就係我揀嘅石鍋奶油韓式牛肉飯啦。啱上到嚟嘅時候呢，係冇晒煙嘅。咁食嘅時候都要小心啲啊，唔好摸到個石鍋。呢間餐廳呢，可以話由去上年年尾開嘅時候已經好多人排隊㗎啦，因為食正冬天嘅天氣啦。咁而家呢，今日呢，其實已經係3月㗎啦。咁喺3月份唔算天氣太熱嘅時候，過嚟食呢個石頭鍋飯就應該啱啱好。
如果唔係再過多幾個星期咧，天氣就可能太熱啦。咁當然啦，對於韓國人嚟講，呢一啲半開放式嘅餐廳其實係濕濕碎啦，因為韓國無論係餐廳定係酒店嘅冷氣咧，都係校到非常之高溫度嘅。去過韓國旅行嘅觀眾應該就明我講咩。但係我哋呢啲住喺香港嘅習慣咗18度冷氣嘅咧，就真係唔可以等到夏天先食噶啦。咁啊，先同大家試下呢一個嘅奶油湯。咁睇落呢個湯係唔錯嘅，我希望咧佢會有少少似我喺韓國食嘅雪濃湯，因為我之前去過韓國旅行咧，就非常之中意食佢嘅雪濃湯，所以今次咧特登揀個類似嘅湯底啦，配咗呢個牛肉。呢款嘅湯底咧，同韓國嘅雪濃湯唔同嘅，不過咧都係一款非常之好飲嘅湯底，至少咧我係好滿意嘅。睇落咧係好 creamy 啦，飲落去咧亦都係有奶油嘅香味。最重要咧係竟然會有牛肉味啊！即係如果佢個牛肉品質太差嘅話，即使掉埋落去煮呢個湯咧，個湯應該都冇牛味嘅。牛肉都唔錯嘅，佢係一個醃過牛肉啦，係一個嘅韓式嘅醬汁牛肉嚟嘅。不過咧唔會好似某一啲嘅韓式餐廳咁醃到 over 晒太過濃，你係會仍然食到牛味嘅。另外咧肉質咬落去咧都係啱好適中，唔會話煮過濃嘅。咁我覺得咧係幾高分嘅。奶油嘅口感咧亦都唔會太過水汪汪啦。咁所以跟埋呢個鍋裏邊嘅粉絲一齊食嘅話咧，個粉絲其實係可以有一個掛汁嘅效果嘅。我另外嗌多咗個香煎豬肉蛋餅嘅。咁不過呢個餅咧就好早嚟咗啦。咁其實咧喺我煮菜嚟咗冇幾耐，我都未開始食嘅時候已經到咗。咁我對呢一點咧就唔係好滿意嘅，因為佢收呢個價位就唔係茶餐廳嘅價錢啦。咁但係個上菜速度係真係有少少快。而家都9點幾啦，又冇人喺後邊排隊，其實真係唔使咁講嘅。為免咧呢個香煎豬肉煎餅放太耐凍晒咧，我而家係逼住個鍋飯未食完咧，就要開始試呢一款嘅煎餅。可以見到呢一款嘅香煎豬肉煎餅咧，的而且確係有幾多豬肉嘅，反而雞蛋睇落就比較少。唉，點講好呢？有少少唔好識形容。頭先嗰個奶油嘅韓式牛肉湯飯咧就非常之好食嘅。呢一款因為始終我唔係韓國人啦，又唔係喺韓國住咗好多年，咁所以我都唔係好肯定呢個係咪正宗嘅口味。不過佢係使用咗啲瘦嘅豬肉，而餐牌佢有寫明佢係用瘦豬肉嘅。但係問題嚟啦，佢好似就煮得乾真咗少少，頭先咬落去咧，個豬肉係有少少韌。嗱，呢個角度大家就會睇得清楚，佢啲豬肉咧全部都比較乾身啦，食落去咧係真係柴少少，口感係有少少韌。咁不過我又唔可以話佢煮得唔正宗，因為我唔確定呢一款韓式食物正宗嘅煮法係咪咁樣。咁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應該唔係好啱我哋香港人嘅口味啦。A few moments later。好，咁我哋已經食完呢一間三食啦。大家望到我左手邊嗰個石鍋，嗰個奶油嘅韓式牛肉湯，基本上咧係清晒，你就知道嗰一個係真係幾好食。而我旁邊嗰個嘅香煎豬肉煎餅，你見到剩翻都有一半咧，你就知唔係好啱我胃口啦。嗱，坦白講，如果淨係嗌咗左邊嗰款嘅奶油湯咧，嗰個奶油牛肉湯嘅話咧，我會俾呢餐飯好高分嘅，即係可能係4.5粒星嘅。咁但係旁邊呢一款嘅煎餅咧，就真係拉低咗個分數。好，咁我哋咧就已經埋咗單啦。咁啊睇到呢張單係有加日嘅。嗱，坦白講啦，我覺得佢哋嘅服務咧就真係仲有進步空間啦。點解咁講咧？我哋頭先咪話唔知原來係 QR code 落單。咁我留意到咧，原來咧佢某一啲嘅職員咧，某一啲嘅侍應咧係會帶客入嚟嘅時候會同佢講，嗰本嘅 passport 裏邊夾住嗰張 QR code，用嗰張 QR code 落單。咁但係就唔係每一個都咁做喎。咁變相咧都有好幾個坐我旁邊吧台嘅食客咧，都係好似我咁咧，叫咗佢過嚟諗住落單，先發覺原來係用 QR code 落單。再加上我頭先講嗰個上菜嗰個問題啦，其實如果喺我上菜之前可以同我講聲或者問一問我，咁就唔會搞到成枱都係嘢食，我話食唔切啦。咁呢啲小地方小位置真係可以有少少嘅進步空間，因為始終你都收加服務費，價錢又唔算話非常之平嘅。咁我自己咧就對呢間餐廳嘅評價，我覺得係值得推薦嘅。
如果係食嗰一款嘅石鍋奶油牛肉湯嘅話呢，我係絕對推薦大家過嚟試嘅。不過我自己呢，就未必會推薦大家試其他幾款嘢食㗎，因為都有機會呢，可能真係煮得太地道，淨係適合韓國人口味，未必啱我哋香港人口味。咁食落就可能會好似我嗰個豬肉煎餅咁，有少少覺得好似點解有少少平庸嘅感覺啦。如果大家係成日會經過中環，又或者喺中環區返工嘅話呢，不妨可以考慮下呢間些利街嘅三食嘅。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多啲呢一類型真人實測嘅影片，就記得 follow 我嘅頻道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大家真係唔好以為中環區經濟好好，可以望一望呢啲扶手電梯旁邊嘅鋪位呢，有好多呢都丟空超過1年嘅。咁所以呢，如果可以好似呢一間三食咁做到有聲有色嘅話呢，都代表佢間鋪頭嘅食物呢真係有翻咁上下水準噶啦。